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iPhone Show 嘅 Training Channel。咁今條片咧就有啲特別嘅，主要都係想分享一下咧我比賽前4日嘅啲最新嘅狀態啦，同埋同大家傾下偈嘅。喺未開始呢條片之前咧，都呼籲一下大家咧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 like 同埋留言，俾多啲鼓勵同埋支持我。咁而家咧就嚟到賽前嘅4日啦，嚟緊呢一場比賽咧將會去日本東京去比賽嘅。咁呢一場亦都會係我今年咧最後嘅一場比賽。咁喺今年咧，我一共打咗3場比賽啦，分別係8月珠海嘅一個區域資格賽啦，喺10月韓國 AGP 嘅一個比賽啦，同埋嚟緊星期6嘅日本 Olympia Amateur 嘅。咁由5月開始收身啦，到依家咧已經整整半年嘅時間啦。咁差唔多咧係體脂同埋狀態咧都去到我人生最乾嘅一個狀態啦，最 sharp 嘅一刻啦。咁鏡頭前面睇咧就都 OK 滿意嘅。咁一場比賽比一場咧個狀態都再推得更加好啦，更加乾身啦，啲肌肉線條更加飽滿啦。咁但係老實講啦，雖然身體咧就 fit 咗啦，但係精神上面咧都幾大影響嘅。唔係唔夠瞓嗰種精神喎，而係連續咧半年時間咧長期處於低碳啦。咁我又要抑壓住自己嘅食慾，咁每日都係一個低能量嘅狀態下工作同埋生活咧。咁腦入面成日都會諗想食啲乜嘢啊，想食啲咩嘅聲音啊咁樣。咁心理同埋情緒咧就真係會比較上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嘅。咁所以呢一場日本 Olympia Amateur 咧，我同我自己已經講好咗咧，無論結果係點樣都好啦，將會係我2025年嘅最後一場比賽。好，咁講翻咧，依家咧其實咧就正值係我 peak week 嘅時候嚟嘅。咁因為4 days out 啦，咁其實 peak week 係啲咩咧？大家可能都有少少聽過呢個 terms。咁就代表咧賽前7日咧做一啲 fine tune 調整嘅一啲動作嘅。咁我自己會做啲咩咧？首先就係喺食物方面啦，我咧係會今次沿用咗一個保守啲啦，同埋因為我已經到狀態啦，基本上咧食物上面咧就唔使話再 cut 到咧得返好少好少嘅。咁當然都仲係低碳嘅，但係咧起碼咧都仲同我本身呢4個禮拜咧食嘅嘢咧，其實係冇乜分別嘅。我都係仲做緊一個碳循環啦，都係大概6日低碳1日高碳啦。咁而低碳嘅日子咧，其實基本上我都唔介意講俾大家知咧。咁我大概每日淨係食緊350 gram 飯左右啦。平時一餐啊已經有300 gram 飯啦，但係依家咧去到每日總容量先得300 gram 飯。咁跟住咧就係水分啦，我哋俗稱叫做甩水嘅動作啦。咁甩水咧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其實先要飲大量嘅水嘅，跟住咧就再喺賽前2至3日度咧就開始減少水分。咁大量嘅水就俾大家個概念啦，就大概可能有陣時7 lit，去到我最高試過飲過10至12 lit。咁最低啦，講緊賽前嗰個階段啦，就通常咧我哋會飲到去可能得2 lit、1 lit，甚至乎750 ml 一日，務求咧希望咧 draw 走翻皮上面嘅一啲水分啦，但係又唔可以唔飲水喎，因為如果你唔飲水嘅話咧，喺賽前咧，我哋去做一啲 pumping 嘅工作嘅時候咧，你冇水分喺肌肉上面咧，咁就會好難 pump 氣啦。至於訓練方面咧，啱啱咧都播咗我唔少嘅一啲訓練片段啦。咁其實咧身體咧去到呢個 moment 咧，都已經承受緊一個唔少嘅壓力啦。咁如果再用大重量去刺激佢嘅話咧，其實咧都冇乜效果嘅。相反咧，其實我哋最主要咧都係想 deplete 我哋嘅 glycogen 啦，即係我哋要推走翻我哋多餘嘅糖原啦。咁所以咧喺訓練嘅一個邏輯上面咧，都係盡量低強度啲。咁但係咧就個下數就會比較上多啲咯。咁所以就通常你會見到我咧就冇先前玩得咁重嘅，亦都坦白講都冇能力玩得重嘅。因為去到可能
唔好講話依家 4 days out 啊，講緊前2個禮拜咧，基本上我操嘢嘅感覺咧，可以話俾大家聽都係手軟腳軟啦，唔係咁想操啦。如果冇人 push 嘅話咧，直情就唔想去操嘢啦。咁但係都係要去完成佢嘅，因為都係如我頭先所講啦，我哋嘅最後嘅訓練咧，務求都係推走晒我哋身體多餘嘅一啲嘅糖原啦。再加上頭先亦都有提及到嘅甩水咧，咁就做到咧喺 4 days out，我而家呢個狀態，你哋會見到咧，我啲皮咧係相對上貼啲薄啲嘅，咁但係肌肉咧就比較上會扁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而家咧我長期處於一個低碳嘅狀態啦，基本上再加埋 deplete 糖原咧，肌肉上面咧儲水啊儲糖嗰個功能咧就相對上弱啲，咁你會見到比較上扁身啲啦。咁幾時先可以做到上台？我哋俗稱一個飽滿度 full 翻咧，就會喺我過2日咧，我哋俗稱沖碳 carbs loading 嘅呢個環節。咁就會慢慢推翻高個食物量啦，務求令到咧原先係好似一個海綿咁樣被榨乾水分，咁突然之間咧多咗好多碳水嘅攝入啦，咁就會撐翻開我嘅肌肉，咁睇落去咧仲可能會再乾咗，同埋咧肌肉更加飽滿嘅。好，嚟到片尾咧，都多謝大家咧睇到我今日分享咁多關於比賽啊，關於 Peak Week 做狀態賽前嘅一啲準備啦。咁其中一樣賽前準備咧，就係我會去焗桑拿同埋浸冰水嘅。咁呢樣嘢咧就係幫助身體咧快速地去消炎啦，同埋焗桑拿咧都有效地去幫助身體咧排水嘅。最後想藉住今條片嘅片尾咧，做一個少少嘅呼籲嘅。由於咧小弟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經營咗一段時間啦，咁都多謝大家嘅一直支持。見到咧 subscriber 咧係最近有明顯上升嘅趨勢啦，亦都咧我希望可以拍更加多唔同嘅片段俾大家睇，開發更加多嘅新嘅系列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未訂閱嘅朋友仔咧，我都希望大家喺而家睇完呢條片嘅時候咧，有興趣可以撳訂閱，令到我嘅 subscriber 咧可以上升至5000個人。咁我希望咧，如果到5000呢個數嘅時候咧，可以做一個少少嘅 Q&A 啊，或者少少嘅一啲giveaway 啊，咁去回饋翻我嘅支持者咁樣嘅。另外，亦都希望今條片睇完嘅你咧，如果有啲咩問題想問我，或者係對有任何比賽啊、健身啊，甚至乎想我拍啲咩話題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去傾多啲偈，講多啲，咁就俾我知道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等我比完賽翻嚟啦，拜拜。